嗨，大家好，我係 Vincent。咁依家越嚟越多人用剪影去剪接視頻啦。咁唔知大家有冇遇到同我一樣嘅問題呢？就係下完最新版本之後呢，就發現佢比較好用嘅嗰個字幕識別功能啊，依家已經唔可以免費使用噶啦。咁旁邊呢，就大大標記咗 VIP 個標記嘅，就表明大狀嘅鐮刀啊已經肆無忌憚咁向我哋掘過嚟噶啦。不過呢，如果你係地熟大咖嘅話呢，都唔驚嘅，因為喺 GitHub 上面呢，總會揾到相應嘅開源語音轉 SRT。本地部署咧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嘅啦。咁但係咧，其實好多人都係唔具備呢個能力噶嘛。咁喺呢度咧，我就喺網上花咗少少嘅時間去揾同埋對比啦，排除咗一啲收費先可以高效轉換嘅工具啦。咁就幫大家喺呢度揾到一個唔需要安裝啦，都唔需要花好大嘅精力去上手學習嘅，而且在線就可以轉換嘅一個平台啦，純免費嘅。咁佢對普通話嘅支持效果都係比較唔錯嘅。咁喺呢期嘅視頻入邊咧，我會為大家演示從剪影導出音頻，再將呢個音頻咧通過在線平台轉換 SRT， 轉換之後再導入剪影處理嘅成個過程啦。咁建議大家點讚收藏，慢慢睇啦。首先咧，我哋就要從剪影入邊啊，將我哋最後剪接嘅成品導出音頻出嚟。咁我哋點導出？跟住選導出音頻，直接導出就可以噶啦。導出完之後咧，我哋打開我哋呢個在線嘅轉換平台啊，咁網址就係呢個嘅。咁我哋將啱先導出嘅音頻文件咧，直接拖落去就得噶啦。咁拖完落去之後咧，你就等佢上傳啦。上傳完之後，佢就會自動開始轉換嘅。咁呢個轉換嘅話咧，會食本地嘅一個計算資源啦，包括你嘅 CPU 同 GPU 啊。咁假如你嘅電腦咧越好咧，佢就轉換嘅速度就越快嘅。不過咧，有個缺點就係佢會佔用你嘅資源嘅話咧，你就唔可以同時去開一啲譬如導出視頻啊，或者玩大型嘅網遊啊呢啲咁嘅任務啦嚇。不過咧，如果你文件唔大咧，其實都係比較快嘅，佢轉換出嚟啊。咁我哋睇到咧，呢度已經好快咁就轉換成功噶啦。咁轉換之後咧，我哋打開我哋 SRT 嚇。如果你係 MacBook 嘅話咧，建議你用 Ultra Active 去打開啦。打開之後咧，我哋睇到咧，佢依家默認輸出嘅咧就係繁體中文嚟嘅。咁假如大家比較在意嘅話咧，我就建議大家咧通過一個在線嘅簡繁中文轉換嚟將佢嘅繁體轉換成簡體就可以噶啦，一步到位，好簡單嘅啫。咁工具咧就都係在線嘅咁網址都係呢個。咁我哋通過轉換完之後咧，我哋 Ctrl+C、Ctrl+V 跟住貼翻去我哋嘅 Ultra Edit 啦，跟住再另傳為一個 SRT 就可以噶啦。假如係 Windows 嘅話咧，你用記事本打開複製黏貼翻過嚟就 OK 噶啦。操作係基本上一樣嘅。咁我哋保存完一個簡體中文嘅文件之後咧，我哋就打開我哋原先嘅剪影啦，跟住將呢個新嘅 SRT 文件直接導入去。咁導入完之後咧，我哋將 SRT 拉落去之後咧，我哋睇到佢嘅字幕就已經可以出現喺我哋嘅呢個預覽嘅視頻上面噶啦。之後嘅操作咧，其實同我哋剪影識別完字幕之後嘅操作係一樣嘅。咁咧，你可以設置佢嘅字體嘅樣式啦，調整下大細啦。其實最緊要咧，就係你要去校對一下佢生成嘅一啲詞啊，究竟係咪啱嘅？因為每個人或多或少都有口音啊，好似我普通話都唔係好正嘅話咧，咁佢識別嘅話咧都會有少少嘅出入嘅。咁我哋校對嘅話咧，我哋就去打開右上角呢個字幕點擊佢，跟住如果發現有語句語法嘅問題咧，其實剪影佢都會用黃色線嚟去標記俾你嘅，跟住你重點去修改呢啲黃色線嘅標識就 OK 噶啦。咁修改完之後咧，我哋直接點導出啦。咁導出我哋可以睇到咧，邊咧就已經冇咗 VIP 個限制噶啦，咁直接導出嚟就 OK 噶啦。咁即係個過程咧都係比較簡單嘅，唔知大家學識咗未呢？如果有用嘅話咧，順便分享俾有需要嘅朋友仔啊。咁呢期就到呢度啊，我哋下期再見，拜拜。